好，翻嚟咁啊，第三節咁啊，我問啊阿 Ko 就佢就問翻我轉頭，就係問翻我 UK 個情況。你話我想問下兩位咧，即係你哋覺得呢個中美今次呢個即係貿易談判啦嚇，即係取得呢個重大嘅成果啦嚇。咁你哋角度嚟講，我哋覺得其實係美國係叫做喺呢次成個誒嗰個即係 bargain 當中係叫做贏咗啊，定係中國贏咗咧？你哋覺得係？即係可能你話到兩個都一齊贏啦咁樣嚇，即係冇即係 all wins 咁樣啦。咁但係邊個係叫做佔咗上風咧？你覺得？咪你 Ko 講先啦嘛，掌門人定係大家打我？你覺得點啊？我又覺得好難講邊邊點講呢？其實都真係大家都唔係好頂得順啦。我相信就係咁，所以即係其實大家都好似好兇狠咁樣，但係其實都好有個 incentive 去 de-escalate 呢件事啦。咁至於你話邊邊 desperate 啲呢？咁即係出到嚟講嘅嘢就話，即係好似嗰啲男女朋友嗌交咁呢。你揾我先喎，唔係喎，係你揾我先喎，即係其實都幾 funny 啊呢件事，即係去到呢個層面都係咁樣。咁啊，但係台面睇啲數就好似即係而家中國要硬食嗰個，中國要硬食嗰個誒，暫時呢9、4日內啦嚇，嗯嗰個 tariff 就係高過美國，即係佢收翻美國嗰邊噶嘛。啊，咁啊，好似係即係暫時嚟講係中國蝕底啲啦。咁但係即係好難講嘅呢個，即係去到睇下最後傾出嚟嗰個 final 嗰個 deal 係點樣咯。我覺得始終都係要。咁一啲咧，咁你覺得你個 so far 嚟講嘅話，嗱，同埋我想講，其實即係你話，當然啦，你話而家嚟講美國仍然係收中國嘅貨個稅率係高多啲嘅，啲啦。咁但係其實佢哋係而家嘅情況，似乎就係兩邊都係將呢個 Liberation Day 之後所引發出嚟嘅，再提升咗嘅，係將嗰橛就係 backtrack 翻去翻就係 Liberation Day 之前嗰橛，因為其實就之前嚟講嘅話就美國已經講話啊，即係先唔好講未見官先打80大板咁樣，未傾之前就 across the board 都收10%咁就 everyone applies 嘅。就算英國都話，英國已經傾完之後都一樣照收10%，基本上係冇分別嘅。呢個係一個 universal 嘅一個係咁，所以好多人都覺得呢個10%咧已經係美國一個 baseline，已經係即係呢個已經係叫做定咗嘅呢個底線係咁。跟住中國講另外嗰20%就係因為 fentanyl 啊嘛，就係因為即係特朗普成日都有講就話，即係中國係即係間接地協助啦嚇，令到大量嘅 fentanyl 喺美國嗰邊就即係銷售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個係 relate to 嗰樣嘢。咁而呢樣嘢亦都係喺 liberation 之前就已經係落咗嘅，已經係咁樣。咁所以其實就大家係叫做將嗰個時鐘咧就撥翻去 liberation 之前啊嗰個咁嘅 level 咁解啫。咁所以就喺呢方面嚟講嘅話，就似乎就冇話即係中國蝕底咗定點樣嘅呢個係。不過就我唔知啊，Eddie 咧，你覺得咧？你嘅觀察，你覺得係呢次嘅瑞士嘅2日會議啊？OK，咁啊邊個係叫做略為佔咗上風咧？我又唔係咁樣睇個問題，話邊個佔咗上風，即係因為如果就咁以數字為嚟講，咁啲小粉紅梗係失望啦，覺得喂美國仲係收一個中國高啲嘅關稅，而中國係收一個低啲嘅關稅，但係呢個貿易戰其實兩邊都係即係七傷拳嚟，即係兩邊都係即係受過痛苦喺度。咁而一直我跳翻出嚟，即係宏觀啲咁講，即係嗰時 reciprocal 嗰個即係Liberation Day 4月2號嗰時候睇個情況就係、即係 UK 嗰時就收10%，咁啊其他就係即係偏向高啲，其中一個最高就係即係中國大陸嗰方面啦。到即係之後收 reciprocal 嗰個關稅之後，跟住中國大陸就反制啦，跟住就係美國又反制啦，咁啊 escalate 嚟到100幾% 上邊，100幾% 我都兩位都認同啦，即係基本上係等於禁運啦，即係有咩除咗黃賭毒之外，有啲乜嘢可以 margin 可以咁高，可以克服得到呢個關稅咧？坦白講，咁啊，所以係好難
如果你講翻芬太尼嗰頭嗰20%咧，一直覺得我唔覺得芬太尼係一個喺貿易談判裏邊最 key 嘅一樣真正嘅 root cause 嘅嘢咯。呢個我覺得係反而一個好似點講係一個道德上或者係一個即係同啲國民講嘅情況，rather than 係一個真係佢哋一個完全唔可以妥協嘅一個情況。呢個係純粹即係指桑罵槐去攞嚟拗嘅一樣嘢，而真正中國大陸即係想做嘅嘢，而美國大陸又唔俾嘅就係即係譬如一啲高科技嘅一產品，即係晶片啊等等性，呢啲係兩黨其實都係，就算你反 Trump，你話 Trump 即係做咗好多嘢，其實直説 Biden 嗰時佢臨退落嚟，其實都係做咗好多晶片嘅限制，一啲高科技產品嘅輸送都係即係完全制止咗。咁再當然即係阿 Trump 再加埋就係一啲即係除咗係關稅上，你聽翻即係貿易部長等等性佢講嘅嘢都係話，佢係要改埋嗰個國家嘅一啲即係內部政策喎，唔止係關稅喎，即係包括譬如英國傾大個 deal 嗰時候，其實有談及過一啲即係農產品嗰個一啲指標或者檢驗嘅一啲情況，呢啲咁嘅嘢佢都有傾到。最後嗰個 trade deal 咧就係即係話英國唔會改呢啲農產品嘅一啲即係一啲嘅要求。咁但係如果小道消息傳翻出嚟，就話即係美國係要求中國大陸譬如一啲補貼嘅情況，你一啲譬如電動車，喂你唔可以咁明目張膽地補貼喎。譬如太陽能板啊等等成呢啲都係唔可以咁樣補貼法喎，即係唔可以係咁政府一方面咁樣去補貼喎，呢樣唔得。咁而你都知道中國大陸一方面都係即係覺得呢樣嘢係即係比起即係 capitalism 係佢哋優勝嘅地方。咁所以呢啲症結一直都係我覺得係好難傾。而市場點樣咁樣反彈，我覺得係即係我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係有 relief，因為我一直都係好驚，即係佢哋談判冇成果之後，跟住又係出嚟拗交，跟住又互相唔睬對方，其實就係一個唔係幾好嘅先兆，因為你見過好多次即係唔同嘅世界大戰發生，其實都係一啲貿易嘅摩擦，去到禁運等性係有機會擦槍走火。咁所以你話係咪即係美國贏中國贏定點數計你可以嘅，即係話即係中國可能輸咗少少，但係兩方面都係需要呢一口氣喘一喘，即係冇辦法落去咁樣維持。大家都係知道，我個分析係咁，我唔知雷總點睇。我覺得今次嚟講嘅話，我認為中國係佔咗少少上風，我會覺得係。OK 啊，咁當然啦，即係你頭先都講咗啦。你話如果即係而家兩國同charge 對方嘅關稅嚟講，咁好明顯地美國仍然係收多啲啦。但係我覺得你睇翻成個即係暫時睇到出嚟公佈嘅嘢嚟講嘅話咧，有一樣嘢我一路都揾唔到，我唔知你兩位有冇見到，就係中國稀土嗰方面嘅禁制係咪都完全係剔除咗咧咁樣？我一路都揾唔到呢樣嘢。即係似乎中國呢方面好似比較隱晦啲，而我覺得呢個似乎係對美國嚟講嘅話係一個，我唔敢講一個 Trump card，OK，但係我覺得對美國嚟講應該係都幾即係咬牙切齒嘅一樣嘢，因為即係美國話樣樣嘢都有，乜都勁過人，OK，當然啦，呢個係 Donald Trump 所講啦，OK 嚇，咁你講嘅話就係佢哋都有好多呢個 rare earth 嘅蘊藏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你一時三刻嚟講嘅話，你點樣可以即係 process 到有呢個 rare earth 咧？如果唔係你講嘅話，你國防啊啲咩 high tech 啊 Nvidia 啊 Crypto 嚟講嘅話，嗰啲都可以暫時呢度收皮。呢個實講係，即係3個月如果冇供應嘅話，基本上就美國就已經可以即係閂門休業已經係呢個係，即係嗰個似乎而家我未見到有任何一啲即係明顯嘅嘢。同埋除咗呢樣嘢之外嚟講嘅話咧。似乎今次傾完之後咧，好多第二啲嘅同美國本來話傾到好埋欄嘅國家咧，忽然之間都好似放慢咗嗰個時間同埋嗰個 urgency 咁樣啊，甚至乎即係我見好快脆之後咧，呢個日本啊、印度啊，以至歐盟咧，都推出咗一個 list of 產品，美國嘅產品。
係佢哋係即係有機會係可以攞嚟就係即係做一個籌碼咁樣。似乎大家都覺得，咦，中國呢招 work 喎，OK，原來同 Trump 即係談判嚟講嘅話，唔可以 OK，即係佢話乜就乜嘅喎，OK 即係要有啲 hard bargain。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從有樣學樣，即係如果你從大家一個 imitation 係當係一個即係 praise 嚟講嘅話，咁好明顯地即係似乎大家係即係學緊呢樣嘢咯。呢個係即係我知咁講。而你睇人選咧，美國方面其實都係轉咗，我唔知兩位有冇觀察到，即係之前係講關稅嗰個，好多時都係揾翻即係之前貿易部長去講，而佢係好大鑊噶嘛，即係次次出嚟講嘅嘢都係話，喂，我關稅唔係一個 negotiation 嘅嘢，係真係想即係收你嘅。而你見到今次即係中美即係喺瑞士裏邊去傾談，我都之前反覆講過。當財長貝森納出嚟講嘢嘅時候咧，市場係偏向比較中意聽佢講嘢，因為貝森納又係會比較即係喂，索羅斯係佢師傅嚟㗎嘛，即係或者佢比較知道即係華爾街係點樣諗嘢，佢講嘅嘢修飾翻嚟出嚟都係會市場係比較容易係想聽啲嘅嘢，咁所以明明喂你好似阿 Pon 嗰時貿易部長都係即係要傾呢啲關稅。點解人選又轉咗係貝森納咁得意咧？即係我唔知你兩位有冇觀察得到？有啊，但係其實貿易即係其實自從 Liberation Day 以來，好似都已經少咗見好多 Howard Lutnick 出嚟講嘢。即係佢絕對唔係，佢係冇參與，佢應該係冇乜點參與同即係各個國家開會傾嗰啲 trade deals 嗰啲嘢。咁UK 個 deal 其實我一直都好想講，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即係頭先阿雷總就話冇料到啦，但係冇料到得嚟咧，中間其實都係有啲魔鬼在細節，或者有啲細節係可以從即係英國同埋美國呢個 deal 咧，都會諗一諗，其他國家會唔會都係有呢個藍本出現咧？咁喂 before 你講個細節咧，我想講下一樣嘢咧，我唔知係咪即係我睇可能係小道消息啦就話咧。即係喺阿 Trump announce 嗰咁樣嘅即係breakthrough 之前咧，其實英國係冇 prepare 嘅，英國其實係冇預先知道佢會講呢樣嘢。我睇嘅小道消息呢樣嘢 OK 我唔知阿 Eddie 喺英國你睇到嘅係乜嘢 OK 即係甚至乎咧有啲報道就話咧，即係當阿 Trump 準備講之前咧，其實佢都有同呢個阿 Starmer 有講過，但係 Starmer 嗰陣時候咧，其實係喺佢嘅即係呢個10號嘅Downing 嗰度咧，係睇緊呢個足球賽事喺度，所以其實佢都 unprepare 呢樣嘢，即係同埋再加上就係喂，如果係咁鬼死重要嘅嘢嘅話。OK 就唔係阿 Starmer 喺嗰個呢個 voice conference 嗰度就參與啦，係嘛？即係 OK，你起碼都要即係現身企埋一齊咁樣即係以示對嗰個 deals 嘅嗰個重視啊，係咪先？即係所以呢啲係小道同埋即係講啦。咁當然即係細節係點樣嘅話，咁交俾阿 Eddie 講啦，真係。飛過去白宮傾又難啲喎，因為啱啱冇幾耐去過白宮嘅啫，即係見澤連斯基之前，即係我唔知個 settings。即係似乎呢個即係 call 都係嗱，當然你可以話喂，佢唔喺 Downing Street 裏邊去開，但係又似乎都即係都有個 call 裏邊去講㗎咯。我諗緊話 announce 嗰時候 ，announce 嘅咁重大嘅 news 嗰陣時候都唔係 in person 啊。可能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好搞笑，即係一陣我都想阿 Ko 講講就係即係其實歐洲3大長老其實都去咗即係。烏克蘭幾乎去訪問㗎嘛，咁當然坐火車去啦，唔會坐飛機去啦。咁一啲即係小粉紅同埋俄羅斯嘅一啲即係認知作戰嘅一啲人咧，咁就係話喂，佢哋杯水隔離有包白色嘅粉末喎，喂，會唔會呢3個老嘢其實都係包括阿 Keir Starmer 啦，新選上嚟嘅 Merz 啦，同埋呢一個即係法國總統馬克龍咧，3個一齊開一啲即係 K 仔嘅一個即係嘅 party 等等成咁唔知係咪即係吸咗毒咁跟住就唔記得咗要開會咁啊 Keir Starmer 唔記得咗呢個真係永遠 never say never， 永遠都可能佢哋係即係有吸毒嘅，但係即係以平時大家嘅即係呢啲常識等等成係咪真係會吸咧？我覺得個機會偏向比較細啲。咁但係講翻。我唔知啊，我覺得
我應該咁講，我冇 clue 覺得你頭先講話去 UK 係有準備定冇準備，我就真係唔知。但係似乎我都記得呢個畫面就係、一方面就白宮開會啦，就阿 Trump；另一方面咧 Starmer 就係一個即係後邊好似都有啲人喺度，即係我唔知啊，可能俾一個鐘頭準備都有啲演員喺後邊啦。咁啊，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雷總就話冇料到，咁但係幾樣方面咧，即係都係叫做減翻，因為一直 UK 收個10%，其實你諗下，全部國家都係收10%或以上，咁如果 UK 都係收翻10%，其實都係即係個 net effect 唔係影響好大。咁但係有啲咧，其實一啲特別嘅行業嘅關稅咧，其實 UK 唔止收10% 嘅 before 嗰個 trade deal，咁就係即係 auto 方面啦。而 auto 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就係、引入咗一個 quota 制。咁咧頭10萬部車咧，就係、可以落翻去10%。但係如果你10,001部咧，就係、理論上咧就要收翻27.5%。會唔會係我唔知 FT 咧好乞人憎？我試過揾過其他啲網頁咧，我之前即係睇報道咧都見到有啲 infographics，但係唔知 FT 點解唔係好做。咁咧呢幾年咧，即係最近嗰年，我有印象睇過 bar chart 咧，就係即係佢嘅出口嘅車由 UK 去 US 咧，包括我諗可能做翻BMW 收購咗 Mini， 我唔知佢係咪仲係喺英國裏邊生產啦。咁啊，其中可能都係包括呢條數裏邊咧，就係、大約有上年啦，大約就係10,170部車就係即係export 過去 US 嘅。咁啊，唔知邊1870部之後會唔好彩咧，咁啊要收27.5%。咁但係之前我喺即係特朗普嘅即係嗰啲關稅裏邊冇提及過一啲 quota 嘅概念，而今次係喺即係車方面係有個 quota 嘅方面，而車都佔佢一個 portion of 嗰個即係export 去即係由 UK 去美國嘅一啲即係嘅產品，而 steel 咧其實之前都收係咪25啊？如果冇記錯，而 steel 我記得嗰時我都講過有間公司叫 UK Steel British Steel 咁啊。即係都係俾中國大陸嗰時收購咗，依家就叫晒救命啦。咁但係我睇翻 Steel 咧，都係佔一個好細嘅一個貿易嘅份額，供應俾去美國。咁當然即係 Keir Starmer 就大選失利，跟住就係即係都講翻我會保就業。咁啊UK Steel 咧就可以即係慳翻好多收稅啦。咁啊 billions of trillions of jobs 咧就 can be remained 咁樣。咁啊，另一方面比較重要啲就係 Rolls-Royce 啦。咁啊，好多其實飛機引擎即係我諗波音都仲係揾翻即係 Rolls-Royce 去做一個即係引擎。咁所以呢方面又係即係比較好少少。咁啊，其他嘅喺呢幾方面咯，我覺得即係UK-US 呢個 deal 咧，其實可以即係大家留意一下。而比較特別啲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喺呢個 UK-US deal trade deal 咧，即係成立咗之後咧，即係話唔係成立嘅，呢個都係一個初步嘅一個協議啊，或者一個大綱啦。因為認真簽一個 trade deal，我諗都係要國會去通過。而當然好多嘢行政手段，即係美國嗰方面，即係尤其是特朗普可以簽個 executive order 就可以做得到啦。咁但係，咦，我又覺得奇怪喎，點解中國大陸唔係話不嬲都提倡唔好影響他人嘅別國嘅即係內政嘅咩？咁啊 UK 同 US 簽個 trade deal 又關你乜嘢事啊？咁又有啲小道消息就話咧，原來個 trade deal 裏邊咧都係俾咗個 US 嘅一個 rights，就係如果 UK 即係接受一啲即係中國大陸嘅一啲投資嘅時候咧 ，US 係有 say 話係叫 UK 唔好接納呢啲咁嘅投資都得。咁所以咧，突然咧喺即係呢個2日前啊13號嗰時候咧，就係即係突然咧 China 就 criticize a trade deal between the UK and US could be used to squeeze Chinese products out of British supply chains。咁啊比較特別，因為 Keir Starmer 上台之後咧，就大家感覺咧佢就偏向比較親中啲。財長咧都係即係特登過去即係中國大陸咧，就興咗幾億磅嘅一個大雕翻嚟。咁啊，所以即係大家都覺得，咦，咁啊係咪即係英國會比較親中少少咧？咁但係，咦，又好特別。就呢一點，好似英國方面都否定咗，好似係。所以我唔知啊，因為
我哋睇唔到全部文本。今日我見到我今日見到有個 news 啦，好似話其實即係佢都即係澄清下，其實唔係咁樣，冇 agree 呢樣嘢。不過頭先你所講嘅，其實呢個都係美國方面一路有講緊呢樣嘢。其實之前都有消息都講啊。美國同呢個即係好多個國家傾緊呢個 trade deal 嗰時候，其實就係其中一個入邊佢哋嘅要求就係要即係圍堵中國啊嘛，OK 啊，即係或者叫圍住嚟 block off 中國啊嘛，OK 係好似嗰陣時候咁，但係就似乎呢個就唔係一個universally agreed to 嘅一個情況啦。咁當然即係中國方面嚟講嘅話，亦都祈求即係就係外交上面嘅一個突破啦。咁所以其實見到就即係喺過去呢段時間嚟講嘅話，中國都一路 reach out to 就即係唔同嘅國家啦。咁啊即係東南亞嘅國家又有啦，嚇即係歐洲國家又有啦，咁樣咁啊即係即係尋求一個突破性嘅一樣嘢，或者係起碼叫做即係唔容易俾美國可以圍堵嘅一個情況咁樣。咁啊就我今日見到個 news 好似係英國方面都否定咗有個咁樣嘅一個 agreement with 因為呢樣嘢其實真係唔係好 make sense 喎，因為咁呢個已經係唔係一個 trade 嘅一個問題喎？呢個已經係牽涉到一個 sovereignty 嘅一個問題。即係我作為一個主權國家，我即係做一啲接受投資，即係同其他國家嘅投資嘅時候，咁我點解要俾另一個主權國家去審議咧？其實聽落呢樣嘢唔係好，我唔係好聽得出個道理喺邊咯。咁同埋如果呢個係一個 framework，咁即係全世界接受中國投資嘅時候都要俾美國去審議，咁呢個聽落亦都係有啲搞笑咯。即係點解佢係要可以有呢個咁嘅權力去做？咁另一樣嘢就係想講翻頭先，即係所謂即係嗰個貿易協議入邊傾到嘅嘢翻嚟，其實都係等於嗰個道理啫嘛。即係有個癲佬衝入嚟話你爭我1000萬咁，然之後最尾傾到俾咗100萬打發佢走咁，係咪即係等於係贏咗咧？即係嗰個鋼鐵又好，即係汽車又好嘅關稅咁，from the very beginning 都係美國單方面咁樣 slap 咗落嚟，咁然之後而家傾到可以減翻少少，有啲 quota 咁。咁如果咁樣都叫傾到啲嘢翻嚟，咁就真係都幾搞笑。好啦，咁啊呢次時間差唔多，我哋下節翻嚟再講啦。OK。